雖然我年紀唔係細，不過我仲好有吸引力嘅喎。喺冇幾耐之前去參加個婚宴嘅時候，有一個好靚仔嘅小鮮肉坐喺我身邊。佢一見到我就好高興，成晚同我喺度講笑啊，氹我開心。佢見到台面我放咗個電話喺度，佢就問啦：有冇你後生嘅相喺裏邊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咁我問到俾佢睇下，佢睇話：哇，原來係你後生嗰陣時長頭髮㗎，好靚喎！係咪有好多男朋友呢？我笑下望下佢，冇答。喺散席嘅時候，我同佢講拜拜啦，佢就伸出兩隻手嚟捉住我手話：不如今晚你唔好返屋企，嚟我屋企瞓啦，咁我哋咪可以玩耐啲咯。咁急進嘅，咁我就笑下問佢：唔係唔得，不過你問咗屋企人未先？佢即刻擰過身去睇下佢側邊個靚太，阿靚太又望下我笑下話：歡迎。不過仔啊，而家好夜噶咯，你返到去要即刻瞓覺，冇事口玩噶喎。唔好唔記得，你已經係一個幼稚園學生，聽朝一早起身返學㗎。